14蚊3餸1湯，白飯任裝，呢啲喺夢裏面都唔夠膽發嘅物價，竟然喺現實中就遇到。今日分享嘅呢間街坊飯堂呢，我都係人哋話俾我知先至留意到，一入到去，同印象中嘅快餐店刀光劍影有啲唔同，好乾淨，真係有香港兩餸飯嗰種感覺，而且幾多嘢揀下㗎，大部分都係好好餸埋嘅廣式媽媽菜，價格呢14蚊以下，固定嘅係有一碟蔬菜，自己再點多2樣餸，白飯同埋湯係任裝嘅，咁我就揀咗酸菜炆魚，仲有你啲味極蝦仔，阿靚仔係大食啲，加多3蚊就多個餸，大佬啊，咁樣嘅份量真係 OK 喎，最緊要佢嘅味道係不過不失，而且佢啲酸菜係意想唔到咁好鬼正。餸飯一流，阿靚仔甚至話想加多份手撕雞添。講句唔好聽嘅，喺呢個食咗屎嘅經濟環境裏邊，仲有一個地方冇當我哋所餘公咁，等我哋食翻餐好嘅，真係功德無量。都係嗰句啦，10零蚊唔講句好好食，但係好抵食，你唔使自己洗碗嘛。我從今日開始日日都咁花老用呢度食。最後有感而發，想將我最近聽過好有力量嘅一句話分享俾大家：現在未如意，繼續去闖，要一直試。仍然年輕，不會太遲，所以食飽飯就乜嘢困難都唔會犯，努力幾時都唔會遲嘅，加油啊！咁多位嗱，如果大家中意睇呢一類揾啲20蚊以下抵食夾大件嘅街坊飯堂，就話我知，我就會走遍廣佛各鎮街，分享俾大家，人人都食得飽，咁就 really good 啦。